Hello，小朋友你好啊，我係岑老師啊。咁我哋日常當中咧喺屋企啊，定係出街都好啦，定係去食飯啦，定係喺自己間房仔入邊咧，都會有見到唔同嘅圖形噶喎。咁而家岑老師咧就帶你去睇下岑老師屋企咧間房同埋個廳會有啲咩圖形喺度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嗱，呢個電腦就係長方形啦，仲有啲扣啦、圓形啦、長方形啦，仲有個鏡又係長方形啦，仲有個裝飾物長方形啦，咁呢度正方形、正方形。咁膠紙座都有形狀嘅喎，知唔知喺邊度呢？係啦，呢度有個長方形，其實仲有一個隱藏嘅形狀，就係有個三角形嘅，有一排嘅三角形。跟住有鏡啦，長方形啦，長方形啦，有個大長方形啦，呢度又係啦，呢個豬豬圓形啦，正方形、正方形、正方形。仲有啲護膚品啦，圓形啦，仲有呢度圓形啦，圓形，咁啊啲長方形，仲有大正方形同9個嘅正方形，仲有我哋平時充電啦。跟住仲有長方形同埋正方形，仲有我哋成日用嘅鎖匙扣，圓形、圓形、圓形，仲有成日用嘅冷氣機掣啦，呢個就係一個長方形，跟住仲有個圓形。我哋開燈嘅掣啦，正方形、正方形、圓形啦，插電嘅插頭啦，正方形啦，三角形啦。仲有呢一個盒仔啦，長方形啦，仲有一個大嘅長方形，呢度有個三角形啦。咁呢度咧都有圓形、圓形、圓形，仲有我哋嘅半圓形，嗱，綠色又係半圓形，白色又係半圓形，合翻埋一齊就係一個圓形。圓形、圓形、圓形，呢個有一個細細個嘅三角形啦。咁仲有我哋成日用嘅遮，其實呢一度都係圓形嚟㗎。咁仲有呢個膠水圓形啦，橡筋其實都係圓形嚟嘅噃，可以睇下擺喺張台度望一望。擺好佢就一個圓形噶啦，咁可以繼續睇呢個鐘係圓形，然後再睇下書架上面所有嘅物品都有長方形啦，然後再睇下呢一個魚缸都係長方形嚟嘅喎，側邊嘅物品都有圓形嘅，跟住我哋仲有我哋成日用嘅呢個日曆，有長方形同有好多正方形，仲有鐘都係正方形同埋長方形啦，仲有揮春都有正方形同埋長方形㗎。小朋友就睇到岑老師咧屋企咧同埋間房有啲咩圖形喺度啦，有咩物品嘅圖形啦。咁而家咧你可以喺自己屋企啊同埋間房度可以睇下自己嗰啲物品啦，有啲乜嘢圖形喺度喎。係啦，或者同爸爸媽媽一齊去揾下，去探索下，去望下有啲乜嘢物品係有正方形啊、長方形啊、圓形啊、三角形啊同埋半圓形啦。快去試下啦！